蕭若元喺簫鼓聲中陪你談文學論民生。呢個制度真係好大鑊。好啦，開始啦。係啊，咁就經濟方面有咩問題啊？結果就係第一季負7.8，即係我都話，即係曾俊華好似好驚訝咁。我話俾你，即係你而家先知咩？即係幾個月前我要話俾你聽，嗰陣時係好大鑊，而家調翻轉頭，而家係冇咁大鑊。即係等於阿梁展文話乜愚中愚殘，唔知我台灣半島有事咩？好驚訝嘅呢啲嘢。我覺得唔係啊，即係呢一個梁展文嗰單嘢，我覺得真係難辭其咎。即係淨係一樣嘢啫，即係佢用心可誅就係佢嗰份申請表同嗰份合約係唔吻合噶嘛，係個工作範圍入邊係唔寫噶，即係佢係申請表係寫第一樣嘢，嗰個合約係寫第二樣嘢。喺申請表寫4個工作範圍，個合約係冇寫呢4個工作範圍，而佢喺嗰個合約度係可以調佢翻嚟香港做嘅，即係咁樣係。唔係咁，佢有個辯解嘅就話。即係嗰個辯解牽強，但係其實就係有邏輯嘅，就係話，如果到時嗰陣時，我咪唔做咯。咁我即係你咁講冇講啦。係啊，咁但係你違約啊嘛，咁樣係。咁佢話唔緊要喎，你賠錢咯。佢咪話政府唔俾我做，我唔知佢言下之意係咪要告政府嘅情形，我真係唔明呢個人。佢即係佢係一個好奇怪嘅人咯，而且佢係一個豪賭嘅人，我覺得。佢而家個策略係點咧？就係逢係咩嘢？點都頂住，就係唔知。即係佢話阿鍾國昌，佢識咗10幾20年嘅人，喺一間好細嘅律師樓嗰度，淨係同新世界做過2單嘢嘅啫。佢做房屋做呢個房屋委任過佢，係有揾過房屋局做嗰陣時，佢話唔知道佢係代表新世界打官司咁搞咗，間律師又得10個律師，得一個人姓鍾嘅，係。唔係佢而家一定要頂住去保啊鄭家純哋咁保新世界咁啊！鄭家純走唔甩㗎啦！鄭家純佢而家因為意氣風發啊嘛，佢去揾梁寶榮，梁寶榮真係大鑊嘅，我覺得。已經捐咗入去㗎啦。係咪啊？即係我覺得阿梁展文又係你哋啲師弟嚟㗎嘛？你識唔識佢啊？我唔識，不過 A.O. 嚟㗎嘛呢個係。係啊，我覺得佢嗰種人係好奇怪咯，周圍去揾錢，即係真係搏㗎咋 ？TCL 佢又話即係我問佢，其實佢會捉自殺啦。我話佢係咪開頭領匯嘅上市嗰陣時嗰啲策略投資者㗎？90%係策略投資者買，佢即刻斷言話唔係。咁跟住我話而家係咪有斷言話唔係？其實 TCL 係有做呢嘢，只不過佢如果我一揭穿，即係如果我答我揭穿佢嘅話，其實當時我嘅意思唔係咁，唔係直接佢啫嘛，有間接係擁有㗎嘛 TCL。所以其實阿梁展文係一個好叻嘅人咯，即係一就輸晒，佢唔會俾你進一寸，即係差唔多係你嘅題啦，即係同任志剛一樣，任志剛夠膽亂噏嘅，蕭生，任志剛係亂噏之王嚟噶，佢話 CDS 嗰個風險好低喎，你真係白痴嘅呢個人，佢嗰個你知唔知個講法係咩？佢話保金好低，所以佢風險一定好低，講錯晒，講啱咗一半。即係我講俾你聽，即係仲有2招嘅，即係話對付梁展文嚟講。即係對付鄭家純嚟講，第一招你叫佢唔該列出嚟過去20年列個清單出嚟，新世界及其集團公司有請咗幾多個由政府出嚟嘅人？佢咪同本案無關啊？佢同本案無關，同呢件事無關。唔係，但係你個 committee 通過要佢交，佢就要交嘅，至多 confidential 嘅嘛。係啊，出傳票要佢交，佢係天文數字嚟嘅呢個係。阿鄭家純咪先好似鄭家純咪好似阿周林權咁啊！你一激佢就嚟噶啦。係啊，鄭家純太子啊嘛，亂咁講噶啦。係，我問佢，其實我激佢啫嘛。我話你喂，你又話唔搞政治，咁你又參加民建聯，又製造政治平台。我點製造政治平台？我話你間公司就係政治平台嚟噶，全部過氣高官俾你囊括晒。佢即刻窒一窒。咁跟住，唔係我哋量才而用。咁我話咁你講啦，曾蔭權個細佬你貪佢咩好？佢有企業管治能力，佢答得幾開心啊！咁跟住我話阿梁寶榮咧，佢就中計啦。阿梁生喺北京做過駐京辦噶嘛，我間嘢喺天津嗰度做地產，佢人脈好，熟悉
喺北京叫佢落天津做嘢好正常，咁咪即係中咗。大佬你係用緊梁寶榮嗰啲關係啊，所以呢個鄭家純咪黐㗎，係佢仲未知死㗎，仲喺度揚威咁話得啦，你講埋佢啊，講係咁啊咁，太子係咁咁，你一激佢咁咪反台咪佢講啲佢唔想講嘅嘢俾你聽，係啊，佢唔受唔到氣㗎嘛啲人，唔係即係嗰個大前提啊！你由呢度帶過去啊嘛，即係而家成件事講梁展文事件就懷疑你官商勾結啊嘛，係啊，其實呢個官商勾結，我睇下你係咪有官商勾結嘅往績啊？係啊，咁我而家首先由呢一個藍煙通嗰笪地點樣改用途開始講起啦，不如大家係啊，呢一個呢一個展覽中心係點樣批出嚟嘅？係啊，嗰啲條件係好大鑊。藍煙通嗰笪係貨倉地嚟噶嘛，新世界成笪係，咪所以咪香港嘅民主派冇用咯。佢一撩就牽嫌甚廣。係啊，喂喺外國死得人嘅呢啲。阿蕭生嗱，我講個好簡單嘅例俾你聽，所有人都震㗎，俾國會傳召上去係。我哋提咗個好簡單啫，冇約束力嘅動議辯論，就叫任志剛要改革金融管理局要改革。跟住咧，我就有人投咗修訂案章，就係有人再講就係話要炒埋佢，兩個議案都得唔到民主派支持，咁嘥氣，咁你又係鬧佢做乜嘢啫？哥又唔使改革啦，又唔走啦，咁你鬧佢做咩啫？我都唔明，因為我任志剛睇唔起佢哋啱，咁你大佬喂，雖然而家冇約束力，即係你都整劑我係咪啊？冇啊，咁就喺度鬧完又握手飲茶都冇計，嘥氣。冇計啊！即係 anyway，即係其實可以逼到呢啲，因為你要明白到喺呢一個立法會講嘢係有豁免權，係可以逼到好絕嘅。係啊，我哋有豁免權，而佢就要講真話。佢一車大炮就坐監啊嘛，呢個係 perjury 嚟咁樣，好危險嘅。佢之前宣誓㗎嘛要。係啊，所以而家我有時話任志剛，我而家答得好詳細㗎，我就係攞俾你睇啊，蕭生。我問佢啲題目，佢就答得好詳細嘅。佢就不停喺度辯解咯。我問咗14個題目，佢都答得好詳細。係咪？即係我覺得民主派有個問題咧，就係佢唔夠膽用到盡咯啲手段。咪哥，你要為香港人做一定要咁噶啦，冇人情講啊哥。係講人情咁，你仲做乜嘢啫阿哥？咁佢而家我哋唔係屈佢啊嘛，佢講翻佢做過啲嘢出嚟啫嘛哥，屈佢梗係唔好啦係咪？即係佢好中意守嗰啲議會規例咯。其實議會規例要嚟破壞㗎咩？邊個聰明啲咪破壞多啲，咪攞多啲嘢咯？佢哋覺得係唔得啊，唔得！好似甘乃威攞咗嗰份所謂秘密文件，所謂秘密文件即係禮拜一會公開啦。今日喺禮拜六攞咗出嚟，又話要劏，又話要殺。我話哥2日啫嘛，哥使唔使咁啊？係咪？我應該你集中精力鬧下任志剛，唔俾我哋好過啦。所以佢哋係好蛇嘅，唔夠膽得罪官，唔夠膽得罪啲有錢人。我覺得我哋有時即係唔好揀到咁絕，其實就係咁意思。鬧下算數，逢喺即係會講到有機會成真嘅，咪捉翻口咯，冇計。我真係好大鑊。其實香港人係需要我哋做咁嘅嘢啊嘛，係咪啊？即係嗰個，即係香港人要咩？要公道啊嘛。佢而家好唔信官商勾結，又好簡單。我都最近有個好怪現象，我想請教你啊，蕭生。嗱，貝沙灣咪變咗個地產項目嘅。咁原來佢當年轉嗰個土地用途嘅時候，你補翻錢俾香港政府嘅。咁而家長期唔俾喎，幾廿億。係咩？係啊，又唔息口，我唔知有冇收啊。因為佢嗰本年報有講㗎嘛，有幾多億係未俾翻，咁都得㗎喎。好我係佢 hold 住筆錢唔俾住，擺咗喺嗰個即係嗰個年報度，但係就唔知點樣 hold 住，我都唔明。係，喂，咁都得嘅咩？俾我哋兩個啊嘛，幾廿億。即係話睇下都好啊，得閒。唔係佢有個，梗係有啲彈珠啦，即係呢個即係等於係呢一個。咁你係咪 corrupt 啊？係啊，即係等於嗰啲應承嗰啲公共起嗰啲嘢一樣啫嘛。即係有樣嘢乜嘢未完成咧，就唔使俾住，咁佢咪一路拖住嗰樣嘢咯，即係咁樣。即係譬如話入伙爭個會所，咁就未完成，咁咪唔使俾住咯，即係佢咪咁樣咯，即係咁樣。可能係啦，起剩一嚿咯，起剩啲咁佢又唔使俾住噶啦。咁仆街。挪亞方舟嗰度又幾多年冇起啊？結果係
係咯，馬灣嘅咯，馬灣咗。喂，唔係啊，即係嗰啲大廈嗰啲公共天橋啊，嗰啲公共地方，應承咗又唔幾多啊？應承咗唔起，係應承咗而唔起，而政府唔理嘅，其實係唔理㗎，落去唔好啊。